事啫。嗱，試起碼就話知道係咪呢個自動對焦嘅技術，佢點解咁鬼死特別，係嘛？咁鬼死神奇點解嘅啫？係啦，最緊要信自己雙眼。咁你戴咗上去係30秒左右，佢就能夠將你哋左眼、右眼唔同嘅度數咧，佢一樣可以測試到咧，又去到100%唔準確。所以你戴耐咗，你唔會覺得佢攰啦，同埋戴耐咗之後咧，佢亦都唔會加深你嘅度數，係咪？以前你哋咧買老花鏡咧，咁你必定買唔到話100%準確嘅度數噶嘛，係嘛？譬如你頭先都所講啦，左眼130，右眼140，你買副鏡片最接近咪150咯，係咪？你點都有10度、20度嘅偏差。你戴得耐咗，因為你有度數偏差嘅時候咧，你就需要用力去睇嘢，變咗你就好容易攰嘅。同埋你個度數一唔準確嘅時候咧，你戴耐咗之後咧，咁你個度數咧就會加深上去嘅。咁你用自動對焦嘅技術將佢放咗落個鏡片嗰度，佢又由20度至到68度，都係戴同一副鏡片嘅啫。你買翻俾你先生嘅老花戴又先生嘅老花戴又得，起碼而家你4、5個人試緊，個個度數都唔同，個個戴出嚟睇嘅效果都好清嘅噃。即係話啦，冇度數嘅限制咁解嘅啫，明唔明嘅意思啊？嗱，我哋今日直銷價1一副嘅啫，又唔係一定要買啱先至去買，但最緊要順自己雙眼嘅啫。嗱，行個朋友就可以試下。了解一下，我哋賣100蚊一副嘅啫，老闆。嗱，啱先至買喎，係你啱先至拆個盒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嗱，我哋唔係一定去買嘅，即係我哋將嗰個新嘅技術就介紹下俾大家，即係佢點解咁鬼死特別？係你啱就揀個盒啦，我有新嘅俾你嘅，即係我唔會俾啲試嘅你哋㗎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個人衞生問題，我梗係俾啲新嘅你㗎啦。係你要咩色盒啊？嘢叫邊個盒啊，老闆？好啊，細字呢度。嗱，你揀翻個盒先，係啦，嗱，咁我又會插副新嘅俾你嘅，明唔明啊？